我就懷疑張卡，一係就鬆咗，可能就燒咗，一係就可能話佢掹下掹，可能又掹鬆咗張卡，又唔出奇，都有可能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正常嚟講，電話呢個現象係就絕對會見到張卡，或者見到個有咁大好嘅設備嘅，絕對會有嘅。明啦。所以而家，所以不如咩啊？哎呀，咁我買嗰張俾你試啊，咁費事咁煩啊！係買嗰張俾你啊，買嗰張俾你試下得唔得先？好啊。我幫你搞。咩話？唔好意思，講。我哋我知。呢啲我識肯定唔會同佢哋講啦，呢個係啊，肯定。冇你冇揾佢哋報啊！你話呢個係你之前㗎嘛？我覺得你嗰啲都唔使報啦，費事啊！好似好尷尬。到時我同你講聲先，即係到張卡到我哋公司之後，我幫你試一試，冇問題我再俾咧，費事到時話又搞嚟搞去啦。我覺得百零蚊冇叫我限查實佢啦，我俾佢啦，冇辦法。係啊，好，冇問題。我幫你試一張卡冇。到時有順豐粒牌你俾我啊，麻煩大。好，同埋冇問題。我有同講，即係到時我幫試咗張卡冇問題，我就寄俾你，即係費事話到時張卡唔知得唔得，係咪咁講啊？即係我幫你試冇問題，我就俾你。啱，麻煩大佬。唔使，多啲幫襯，多啲做生意，俾咗啲生意過嚟就得。係啊，得閒過嚟見下你啊，係啊。好，下次約你啊，好。OK，唔該，好，拜拜。唔買啦，咩唔買啊？買翻。我同識啲人講嘢就輕鬆，唔使話解釋大全。但係你都好長氣。係啊。你等人哋講嘢唔使咁急，要等人講晒你先至應啊！你睇佢講咗一，你唔使好似講咗做乜人哋未聽講完啲嘢，聽你啊，打斷咗。哇！聽日又半球起身。又長又臭。係嘅，阿爸啊！好啦，哇 ！Anson 嗰單嘢啊，幫佢 call 啫喎。嚇？同埋 Anson 嗰單嘢，你幫佢 call 啦，佢話冇反應喎，催佢咁啊！呢個按晒啦，我轉俾你。你安心冇反應。呢個我呢個 CC 俾你，即係琴日嗰部 storage 部 call 啊。storage 嗰個唔係交風扇嗰個咩？係啊。哇！你哋唔好搞亂，呢個係 Anson 沙洛克。哦，你係以為兩個 Anson，呢個係沙洛克。我轉咗俾你，報開個 call 啊。阿榮都話冇問題啊，喺香港冇咩問題。佢打410個電話，我轉俾你。410嘅電話咪國內嘅咩？係啊，我唔知阿榮面佢話冇問題啊，我唔知。我報 call 將個可能你揈翻香港先得㗎。係啊，已經喺香港啦。你個電話，反正你幫佢報啦。佢話阿 Anson 啱啱打電話都冇接到啊嘛。關邊隻行款又唔知，關幾隻行款？問佢啦，轉啲郵件俾你。唔係市網唔得，又要冇有個咩嘢？公平嗰個對頭。你收啦，你打電話俾佢啊。唔係，呢個係新落圖嘅 Anson，SBIC 嘅 Anson。你一係打我 WhatsApp 都得，係咪？微信。你係咪冇睇我 QQ 發俾你啊？睇咗咯。咁你有冇對啊？未對，3蚊幾廿個電話飛過嚟嘅，唔得閒。我發咗好耐咯喎，阿大佬。啱你發佢一時間就費力電話到我啲乜嘢啊？3點半我就已經發咗俾你啦，依家4點啦，4點半啦。啱你幾個電話，你真係好似你。你又似你啫嘛？唔好話你自己唔記得。